係啊，你而家有車俾佢洗都 OK 啊。我嗰陣時結婚咧，揾咗個人幫我畫咧，佢話你個樣好難畫㗎，因為咧即係啲眼唔係話好出啊。即係佢老公咁咧，佢又有八字眉，又單眼皮。佢話呢啲咧好易畫嘅，因為好有特徵。係。但係你個樣冇乜特徵。但係你就唔好怪佢咧，佢係一個相機鏡頭嚟嘅，佢會畫你。即係佢會將你嗰個動態迎合咗喺個靜態裏邊啊，係一剎那嗰個表情咯，就唔係你影相嗰個表情，係你平時對人嗰個表情咯。但係對人嘅表情你未必會知噶嘛，有時係。嗱，你有時咧可能咧比較中意望高少少喎，可能係。係啊。係啊，個眼珠有少少望高咯。佢試過畫過有一個咧，嗰個人佢知佢自己有少少，有時會望高少少，跟住佢畫咗隻兔仔喺上面。即係佢覺得佢而家望住上面有隻兔仔咁樣。嗰時又中秋節咧嗰日，記得叫佢簽名喎。係啊，簽名。佢會畫到你一啲微表情㗎，你就唔好介意啊。我覺得佢有少少睇相㗎，佢都。佢試過畫咧有啲。